兄弟姊妹們，一年一度嘅五一假期終於到啦！今日推薦一套嚟和商圈嘅一手項目。點解推薦呢個項目呢？因為佢嘅價錢咧比之前優惠咗幾千蚊一方，而且咧佢嘅實用率係可以達到110以上嘅。嗱，咁我哋睇呢套弧形咧係105方嘅弧形，咁佢嘅層高咧係3.15米，係毛坯膠樓嘅。咁再睇呢個陽台咧，呢個陽台咧有咩特別咧？佢嘅闊度咧係我哋平時嘅陽台多1米嘅闊度，因為平時咧我哋陽台係1.5米嘅闊啊嘛，佢呢個係到2.5米去到呢度，相當一間房嘅尺寸。而且呢邊咧係望我哋樹木園嗰邊嘅景觀嘅，綠化非常之好，西南向嚇。然後咧再到呢邊啦，呢度咧就我哋嘅餐廳位置，佢就改咗一個水吧咁嘅位咯。然後咧呢度位置咧嗱係電梯直接入戶嘅，呢個空間可以俾你攞嚟做鞋櫃嘅，所以鞋櫃可以唔使做間屋裏邊。咁呢度咧係我哋真正嘅廚房，咁佢預留咗冰箱位，雙門冰箱冇問題嘅。陽台呢個位置你可以呢塊廊三嗰邊睇景都 OK 嘅。咁呢個一字形設計嘅廚房咧，我相信好多朋友都中意嘅。咁我哋再睇下休息區位置啊。嗱，休息區咧呢度咧係主人房位置，主人房嘅套間喺呢度。呢邊咧同樣係向南嘅。有個要講嘅地方咧，呢度出邊嘅位置計一半嘅，呢度係陽台位置，所以佢贈送嘅位置咧係室內嘅贈送得比較多，景觀同埋陽台一樣嘅。再睇下我哋呢邊啊，佢而家咧其實係4房戶型。正常嚟講，呢度係一間房嚟嘅，佢改咗做餐廳位置，因為佢原來餐廳位咧，佢就改咗做水吧台啊嘛。咁呢個係向南嘅兒童房，空間嚟講都 OK 嘅，對於兒童房嚟講就足夠噶啦。咁呢邊咧仲有個公共衛生間，到時候要做翻乾濕分離。然後咧呢度係最後一間房，都係向南邊。今年年底咧就可以收樓啦，單價咧1萬出頭啫，首付8萬起，有興趣朋友好啊！